呢個係第二個玩具嚟㗎，其實都唔係乜嘢玩具，係個餐具，同大家睇下係有咩喺度先。有匙羹啦，一個刷啦，應該一個迷你刷嘢嘅刷啦，同埋一隻叉啦，都係木柄嘅成套嘅，木柄啦，叉啦，都幾靚嘅，同埋一對筷子，一對筷子應該都幾襟用嘅。同埋呢支唔知係乜嘢嚟嘅咧？有窿嘅，唔通係飲筒嚟嘅？同大家睇，好似有個窿嘅，通窿嘅喎，可能係啲飲筒咧。一對筷子啦，一隻叉啦，一隻匙羹，同埋一支刷，方便清潔嘅。一套餐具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，下次再見。